今日又翻返嚟車房咯，今次要換胎。原本呢架車嘅胎係英製嘅7.5乘16寸，咁個實際直徑呢，就係大概780mm。而因為舊呢條原裝鈴係16寸乘33 ET， 即係凹入去架車入邊嘅，可以睇到胎鈴係凹晒架車入邊嘅。對於越野車嚟講咧，就唔係咁靚仔啦。而後轆嘅 Fender 離地咧就係885mm， 前轆咧855mm。咁一陣換好晒之後，又睇下個效果係點咯喎。呢條就係我準備換嘅 Toyota AT3 啦。呢條 Open Country 咧就係235/85乘16寸嚟嘅，佢嘅直徑咧就係大概800mm， 大過原裝嗰個大概2cm 左右。嗰啲胎紋好深，同埋冬夏季兩用嘅，有慳孖筆。唔使夏天同冬天之間又要換胎。條新嘅 Wolf Style 鈴就已經擺咗喺個裝胎架度啦，一陣就等師傅過嚟安裝條胎上去。依家師傅就試緊睇下套唔到呢條胎落去啦，因為佢係大過平時啲車胎嘅。好似有啲難度，因為真係太大條啦，幾經辛苦套到晒啲胎落去，又有新問題啦。條鈴個 center 波太大啊，個燉胎機唔啱用，下次又要借隔離鋪位燉胎機先可以燉到條胎，又裝唔到啦。下一次見。The day after。今日終於都裝到條胎上去啦！依家師傅鎖緊佢相應嘅磅數。換完胎鈴之後呢，隔咗幾日有落雨，已經黑晒。依家先得閒嚟度返有冇變化。咁高咗1.5 cm。前面呢？前面都係高咗1.5 cm， 即係換完條胎有啲變化。依家型返好多啦。條胎係齊 Fender， 呢條係 ET0， 啱啱好齊嘅，好舒服啊，唔會太激進。揸咗幾日之後，就終於拍返一個容後感。我覺得換咗呢套胎鈴之後，成架車行車好 firm， 同埋扭左右啊、過線嗰啲都係好實淨、好穩陣。再加埋個外形，依家條胎啱啱好齊到 Fender 咧，成個外形都好硬朗，好舒服。咁我呢架車嚟嘅時候咧，唔知係咪上一次喺德國維修拆咗蝦蘇，前後蝦蘇唔記得裝翻啊，所以依家架車原來一直都冇蝦蘇。但係越野車冇蝦蘇都冇乜所謂嘅，反而個落差大啲，咁對越野都有幫助嘅。反正佢都行快嘅。咁之前我都冇講過點解想換呢一款鈴啊，因為我一直都好中意英軍款式嘅 Defender 嘅。咁呢一個 Wolf Style 嘅鈴咧，就係英軍用喺 Defender 上面嘅款式嚟嘅，但係原廠咧只係得正20嘅輪圈啦，即係凹入車身入面。我又中意齊喎，咁就揾到一個 Aftermarket 係出到 ET0嘅 Wolf Rim。再講咧就係條 Toyota 嘅 AT3 咧，我之前喺香港揸 Jimny 嘅時候都已經用緊，所以對佢有好大嘅信心。我覺得佢咧喺濕地啊，同埋喺越野路面上面咧都有好好嘅操控性啦，同埋有抓地力都好強。咁之前再早期啲咧，又用過 BF Goodrich 嘅 KO2， 我就覺得 KO2 咧喺濕地跣好多。
但係越野能力咧都係同 AT3 差唔多。咁我就最後揀咗 AT3 啦，始終信心大好多啊嘛。好似今日咁樣少少落雨咧，但係其實都一啲影響都冇啊，一樣好找地。再加埋冬夏季兩用咧，真係煩少好多嘢。唔知大家又覺得依家架車換完 Tiling 之後個外形，你哋中唔中意咧？有咩就下邊 comment 話俾我知啦。好似啲糖霜。咦？你又有咩搞？落雪啊，要喺個 heater 嗰度加翻個蓋遮住先得啦。如果唔係入晒雪就好煩㗎啦。依家要整。哇！好多粒螺絲嘅喎。有幾多粒啊？8粒。冚住先。佢有俾啲戒指我遮醜嘅喎，好搞笑。咁長嘅粒螺絲。係啊，佢俾粒螺絲勁長啊！不過冇乜所謂啦，穩陣啲仲好。哇！又大咗啦啲雪。好，搞掂晒，10分鐘都唔使就裝好晒兩邊嘅雪冚，雪地樣式完成。好大雪。如果你中意呢條片咧，就請你 like 同埋 share 出去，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啊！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